哇！一送上嚟就係蝦啦，白灼。呢個喺上次喺沙扒灣食過，沙扒灣平啲啲，但係記住呢度係咁嘅。呢個咧，我哋係要求阿老闆諗俾我哋嘅師傅呢個30蚊嘅，有飯有燒鵝啊！之前經過都冇乜人嘅，以為差唔多唔係好掂㗎啦。咁唔到其實梗係唔係啦。幾多人裏邊？仲要呢個時間段喎，仲拎住啲海鮮嚟添。走啦走啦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離開呢個民宿啦，而家揸車去蛇口食嘢。而家已經係10點37分。咁有揸車個好處就係咁，退咗貨。我哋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呢度揸車仲要40分鐘。終於嚟到南山區啦！咁其實咧同先頭我哋住嗰啲都冇乜分別嘅啫，都係高樓大廈啦，車開得快啦，電雞不多啦，真係仲有13分鐘就到啦，咁幾好啊開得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終於嚟到蛇口啦嚇！咁呢度咧，我哋嚟蛇口咧，梗係為食海鮮啦，唔通睇蛇咩？去食海鮮咁今日有埋個女嚟可以食多啲。感覺上蛇口咧就冇話福田啊嗰啲咁多高樓大廈嘅，咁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呢度南山區咧喺唔係廣東省，係國內嘅經濟都係好勁啊嚇！連住呢度啊嘛，因為呢度咧有少少似廣州，就係好多電動自行車。嗰啲電動自行車咧係真係唔值貴，佢先頭嗰架大車掉頭，掉頭喎，嗰架電動自行車一樣嘢要攝埋個大車度。好在啫，如果唔係一場車禍兩個家庭。我哋下次啊，如果再想去香港咧，就可以考慮一下喺深圳灣過啦。咁就唔使坐港鐵咯，唔使又去同人霸位咯。而且南山區呢邊感覺上冇咁密人嘅，喺度一路坐到去尖沙咀咁咪得咯，係嘛？而家咧就先去買海鮮，個老婆咧就話叫個女上去霸定個靚位先，都會買啲餸走喎。呢度都有不少選擇，等陣先。食過呢度啲大生蠔好好食嘅，買生蠔買50蚊啊，或者1斤咁樣攞去酥炸。你會唔會？你熱氣唔食得係咪？佢熱氣唔食得，好好食嗰啲生蠔。我買過一次，即係開好嗰種。呢度咧係會有好多香港人喺度買餸嘅，係好多。嗱，喺度講緊價。市場有冇得賣菜？等陣先啦，水白菜3蚊半 ，OK 啊，交係嘛？係有幾分似嘅，但係又冇話龍津路嗰啲咁窄嘅路嘅，同埋好多電雞咯。我哋先頭開車過嚟嘅路上咧，基本上都冇電雞，見到2部咁大把嘅。喺呢度咧，成條街都係嘅，即係講明咧，好多人呢度唔揸車就係行路啊，用電雞代替。我哋咧第一家可能會食嘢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啦。呢個咧我都嚟呢度坐過㗎啦，睇下老婆揀邊間嘅啫嚇。呢度都唔錯㗎嚇。呢度但係好似冇位喎。我喺呢度買生蠔，好好食㗎，可以再試。呢啲得㗎啦。今次咧就揀間坐得舒服啲嘅。咁希望呢度唔會太逼仄啦嚇。咧就係呢度嘅。正常營業嘅呢度全部滿座喺度飲茶。我哋攞個3人台先啦，嗰度好似有位又揾唔到喎。但係咧而家咧決定我哋先買咗海鮮先，買咗海鮮啦，等嗰啲飲茶客走咗啊，或者會有位啦嚇。同埋下邊都仲有2間德記嘅。呢度問下有冇樓上有冇位？呢度啊，呢度先睇下幾多人燒臘喺度排隊啊！真係誇張啊！對面嗰間唔係黃色招牌德記咧，就已經坐到出門口㗎啦，睇怕就冇位㗎啦。坐喺嗰度。仲有呢度咧就賣生蠔嘅，等陣先。呢個生蠔好食嘅，
買啲細粒嗰啲啊，好正。對面嘅德記咧就已經要等位，越嚟越多人。今日星期日啊，可能咁啊好多港人過嚟消費啊、購物啊，梗係食玩買一條龍㗎啦。好大燒豬啦，幾錢話28蚊一斤。 28蚊一斤。等陣先。連呢度都有啊！我喺公司附近，中午經常食呢間嘅，都還好啦嚇。有時出品啊飄忽啲咯，但係就唔算貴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想睇下有冇啲大閘蟹，因為早排咧就食唔到啊，去到好遠啊，好多地方都食唔到嘅。睇下呢度有冇啦。閘蟹100蚊3隻。呢啲就肉蟹啦，應該係，或者啊鮑魚啊、大聖子啊、蝦啊咁啊。個女係中意食瀨尿蝦嘅，不過瀨尿蝦價格梗係貴啲㗎啦。金股啊！金股啊！上次喺邊度買我都唔記得㗎，我哋都買過㗎，有幾檔個老細好厚道㗎。有5蚊8蚊嗰啲有啊。哦，鮑魚5蚊8蚊都有，大聖子又有。嗰啲係帶子嚟嘅。呢度咧，我相信啊，見到香港人嘅比例咧，係真係多過可能喺中環都唔出奇嘅。即係嗰啲旅遊區嗰啲啊，佢哋咧仲攞啲現金出嚟支付，咁你知道係啦。呢度好多貝，絲坎啊，冇絲坎，嗰啲唔係絲坎嚟嘅。哇，好多貝嘅種類都有，薄殼啦，聖子王啦，花甲啦，好多帶子啊而家。同埋好多人咯，哇！或者有三文魚同埋三文魚。區域全部都係花甲啊，貝類喎。花甲幾錢話65蚊。哦，呢隻就28。呢隻28都65咁靚。呢隻好成嘢生㗎。嗰度咧，呢隻20蚊。呢隻幾錢咧？38嗰個係。係啊，好靚嗰啲嘅，隻3蚊9塊啫。可以啊，可以呢種啊。嗱噴水啊，可以啊。好多蝦，瀨尿蝦，全部都係瀨尿蝦。麻蝦。麻蝦好食喎，呢隻麻蝦最好食㗎啦，45蚊。45蚊，哦。面都60幾，有大隻嘅。有3點蟹。如果食蟹食瀨尿蝦食瀨尿蝦啲人成日食大閘蟹。後邊75。呢隻75蚊嘅咧。但你70蚊啊，買跟佢食啦。全部都咁大隻。似海蝦嗰種啊，似我哋喺沙扒灣食到嗰種啊。全部都大嘅，嗰啲死唔住啊，一隻死都冇。我係執大隻俾你去食嘅，唔識就哦，夠啦，1斤1斤，冇1斤，我哋又唔會呃你錢，我照夠1斤俾你去食。好，差唔多啦。我哋話咁快咧，買咗好多，平時我哋都成日食嘅，因為近期個女咧冇出嚟同我哋食海鮮咁啊，所以啊，今日買多啲啦嚇。花螺啊，食鮮生肉，要令呢啲20蚊。20蚊一隻。可以。可以喎，得唔得？食呢個唔食生蠔嘅咯喎。係啊，總之食呢個就唔食生蠔。3隻。係啊。3隻咁夠。夠啦，3隻夠。呢啲係蟹乸嚟㗎係嘛？啲乸嚟嘅。乸蟹乸哦。好似係揾啲水啊。好高嘅我要。係有啲實淨啲有膏嘅係。你3個人一隻。係啊，3個人一隻，係即刻綁啊，好技術啊！哦，佢嗰個手套咁樣又唔使驚俾隻蟹鉗到，同埋咧每一隻都見到佢係喐住嘅，咁樣先掟落個桶噶嘛，唔係嗰啲放好晒你唔知啊嘛。咁啊，你話正唔正宗咁啊？食個開心。係啊，夠啦夠啦。天氣凍又睇下嗰啲蟹得唔得啦？早排食過咧就價錢平，所以冇所謂。呢排咧就貴翻啲，咁啊應該會好啲吧？仲有皇帝蟹180蚊一斤，呢度呢啲就平嘅，都喐嘅。嗱，呢一個難題咧就係我哋要揾地方加工啦嚇，呢個係一個大難題嚟嘅。睇下或者如果嗰幾間冇，我哋行遠啲咯。哇！嗰隻貓看住啊，幾勁，看住佢條魚啊！
發現對面有個啦，田記香港燒臘海鮮加工得唔得咧？其實我哋最緊要有位，因為海鮮加工呢啲咧差佢又唔會太差，好佢又唔會話將你個海鮮煮到好似食龍肉咁好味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都唔係唔得嘅。呢度要食燒鵝燒肉，我哋點咗餐就叫多個燒鵝髀飯定係燒鵝飯啦？俾啦嚇，冇俾先燒鵝飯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唔知人哋叫多個青菜咁就夠啦嚇，青菜哇仲有奶茶添喎，唔飲啦，仲有。係啊，唔好飲啦。你如果想去啊，去嗰度入食係啊，咖喱雞扒飯。加個燒鵝髀飯。燒鵝髀飯得唔得㗎？燒鵝雞冇啊，依家。燒鵝飯。冇啊，燒鵝咯。燒鵝髀飯一個燒鵝就冇如果58，如果要例牌88。要例牌定係點好啊？冇啦。冇下裝，就一係就燒鵝飯，一係就一例燒燒鵝。鵝飯得啦。係啊。因為有冇燒鵝飯？成個，因為反正呢度食少少煮食嗰啲咪。咁仲有叫個蔬菜咁啦，好冇？喂，佢有呢啲喎，可唔可以要呢啲㗎？咕嚕肉飯呢個係。係咯。哇！一送上嚟就係蝦啦，白灼呢個喺上次喺沙扒灣食過。沙扒灣平啲啲，但係記住呢度係深圳，深圳賺多啲都好正常嘅啫嚇，貴10蚊也就係。咁啊白灼就係咁嘅價㗎啦，一樣。我上次冇包服務費嘅，試下個蝦，好熱啊嚇！呢只係睇住佢喐嘅喎，係嘛？呢隻甜啲。呢隻海蝦甜啲嘅，上次喺沙扒灣食過嘅，哇！好多觀眾話我剝蝦叻，梗係啦，剝過咁多年，食過咁多蝦，連個呢只唔得，呢只啊連個蝦頭都喺翻度，好似成隻蝦咁砌翻出嚟㗎嘛，蝦腸唔係點少少豉油，得啦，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個新鮮程度我講，等我摸下。哇，好鮮甜啊！係咧就係咁嘅，呢個咧我哋係要求阿老闆諗俾我哋嘅師傅呢個30蚊嘅，有飯有燒鵝啊！繼續食蝦，繼續食蝦。哇！跟住我哋喺呢度食完海鮮之後咧，會買啲餸，咁然之後咧就可能會揸車過去食甜品。有間好出名嘅甜品，我哋食過一次啦，非常之好。但係咧未必有位，因為咧今日係國慶節假期。好難有位啊！嗰度好難有位嘅，到時再講啦嚇。嗰度啊，炸咩咁啊？哇！嗱，又剝過一隻，呢隻仲易剝啲，同埋呢度有奶茶飲，我哋唔飲，非常非常新鮮。即係好鹹嘅啲殼。個殼鞋嘅。呢個好啊！咧我話食少少燒鵝飯，仲平過喺東莞係嘛 ？DIY 燒鵝飯咁吸引，仲有蔬菜添喎。即係咁啊，叫個飯啊，一嚿然之後咧夾少少燒鵝，哇靚啊！呢部位有煲㗎啦。呢啲部位啱我啊，成嚿肉嘅，佢又唔算話好邪惡嘅喎，係嘛？唔算太邪惡，因為佢門口有個爐嘅。一邊食燒鵝一邊食蝦，呢種感覺翻到去咧就要食翻啲清淡啲嘢㗎，食翻一個星期清淡嘅先得啦。啲燒鵝，係真係香啲嘅喎，啱啱燒喎，門口有爐喎，係真係啲皮脆啲嘅喎。夜燒鵝淋。係啊，香脆嘅喎。我哋就喺呢邊住，然之後咧就喺深圳灣過關，係嘛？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點樣深圳灣過關？其實我未試過深圳灣過關。呢度去一個深圳灣口岸咧，如果行路咧就需要1個鐘，冇人行路嘅。咁應該係打車會好啲嘅。如果係打車嘅話，呢度。
3至17蚊可以啊。如果揸車嘅話，15分鐘。咁咧係可以喺呢度住好酒店，然之後咧就打車過去深圳灣口岸。咁啊，深圳灣口岸一過去咧，應該就係屯門嗰個方向嘅，冇錯，就係屯門及元朗啦。屯門區我哋未去屯門，元朗就去過，可以咁樣玩下，又去下香港唔同嘅地方，唔使每一次都去福田嗰邊啊嘛，好 juicy 啊，好味，新鮮啊，因為如果想食靚部位咧，因為同東莞一樣啊，你唔可以話要晒啲下裝，你真係要大份啲先得噶嘛，下裝個個都中意鬼唔知咩嚇，我嗰日去到東莞都冇下裝，好難。去東莞咩燒鵝瀨又冇下裝。加錢都冇，只能你要換嚟咩燒鵝咁多下裝嘅咩，係嘛？隻嗰啲。現時為止呢兩個都滿意，去過咁多海鮮加工咧，即係連個叫啲菜啊，呢個算係比較好嘅。仲有南沙蓮藕咯，即係又係要海鮮以外嘅菜，呢個同南沙蓮藕都好滿意。接落嚟試下呢個啦，呢個咧阿師傅就喺裏邊炒嘅。炒得幾好啊！呢個係買咗幾錢啊？買咗20蚊，呢個買咗20蚊嘅。聖子王咯，但係成日食聖子王呢排。聖子王啊，彈牙添。試下呢啲細嘅聖子，炒得好食啊！我哋最中意炒呢種聖子喺南沙，呢度都好夠鑊氣。我係好中意食呢啲有殼嗰啲嘢。哇！佢又唔會太鹹，唔會汁。台啲老細仲點條魚蒸下咁識食啊！我哋係中意食啲有殼嘅，嗱，我哋食嗰啲海鮮大多數都係有殼噶嘛。炒好啫，佢就叫你炒。嗰啲芡汁又打得好，又唔會話好似食糊仔咁有啲芡好恐怖嘅。下次如果去元朗可以喺深圳灣住，元朗啊冇去到深水埗，唔係尖沙咀嗰啲咁逼傑啦，梗係。今次咯。係啊，今次玩到夠，今次好玩。今次最遺憾就係坐唔到摩天輪啦。咁啊，食到個女想食嗰啲，原來 K11下邊咁多好嘢玩嘅。係呢個蝦好爽啊啲肉，係真係抵人講，沙蝦邊有咁價？唔係沙蝦字樣。我都係睇價睇時間啦，睇天氣啦。呢度啲燒鵝好食，第一個清晒就係嗰碟燒鵝反而。通常呢啲門口有個爐嘅。係啊，咁啊有啲太肥嘅部分咧，你唔要嘅就得噶啦嘛。同埋咧，燒鵝有少少肥先至正常啦。好香啊個皮，係比嗰日東莞食到嗰啲會肥啲嘅，東莞就冇咁肥嘅。睇嚟個女對呢個好滿意，不停夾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鮑魚都到咗啦。呢度係6隻8蚊一隻，48蚊。應該湛江嗰啲會咁。係啦，所有都20蚊一斤。咁啊收60蚊，3隻大閘蟹，食埋啲蝦先。接落嚟到呢個蒸鮑魚，蒜蓉粉絲蒸鮑魚，好香啊！蒸完上邊有啲熟油，嗱啲粉絲咧又係切開咗嘅，咁啊好啦。有少少葱花喺上邊，有少少蒜蓉喺上邊。鮑魚其實都好多功夫啊，又要慢慢拆，拆乾淨佢又要起咗出嚟，起完出嚟咧嗱又要整呢啲蒜蓉粉絲，再加個熟油。整得好食。嗱，整得係好食嘅，係，但係一個鮑魚真係冇湛江咁好，冇辦法㗎嚇。價錢都唔同啦。係，但係整得好食嘅。你湛江嗰度啊？湛江嗰度上次買係10蚊定幾多？10蚊。12定13買唔記得啦。大嗰隻嚟啦已經係。呢個就要。唔要啦，唔好嚟。感覺好似呢度啊煮得好啲，多啲心思。嗰啲酒樓。同埋仲有咧，
湛江嗰次咧，即係我唔知佢因為大隻啦，因為是係咩原因啦嚇，就好似露咗啲咁多可以接受範圍內嘅。雞餃好，因為你嗰啲咧大酒樓嗰啲，係幾開心啊！啱畢業嘅啫嘛。飲住大啤，咁就又食海鮮，哇！嗱食住鮑魚咁樣。今朝早咧，我哋係諗住去食飲茶嘅，揾咗2間，都係老字號嚟㗎啦。哇！一睇嗰個價錢，靚就應該係靚嘅。但點心咧，其實應該同廣州差唔多，咁梗係靚啲嘅。但價錢咧就3到4倍到啦，大概嚇。咁我哋又諗過去，不如又去福田買餸啦。咁成日去都係試下過嚟呢邊。家姐呢邊咧又近廣州，我翻廣州又方便。一食飽飽，簡單中小店，廣深沿江高速咁就到啦。接落嚟咧試下個蟹，其實老婆開咗㗎啦，咁樣嘅，OK 啊，20蚊喎，哇，已經有膏有黃啦嚇，睇過得唔得？你隻蝦有冇我條咁？有冇你嗰隻咁靚？梗係啦，睇下先，有冇啊？有啊，同一批蟹冇理由唔一樣啊！唔係啊，如果啲時間唔夠嘅啲膏咧碎嘅。係啊，軟噶嘛。嗱，哇，好似我呢個仲好過你嗰個。係咯，而家已經開始有啲嗰啲膏。哇！嗰個門口嗰檔就貴。係門口嗰檔貴100蚊3隻，大隻啲嘅係。不過大隻啲都，其實呢度都20蚊隻，差唔多俾多40蚊3隻。咁其實大細問題啊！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如果我哋知得到佢係靚嘅咧，俾多40蚊都冇所謂嘅。你開盲盒咁，到時你唔知道裏邊係點樣開出嚟，揾佢晦氣都冇用啦。係咯，冇理由啊嘛。呢個部位，哇！睇下10月份都 OK 喎。咁呢啲你話係陽澄湖啊，講你都唔信啦。但係起碼有喎，係咪？哇！哇，好多喎！食過咁多次20蚊之中，呢個都算多嘅。好似舊年喺沙縣市場買嗰次仲平嘅，都好多。但係遲啲會更平，只不過你日日食咩，大佬？我日日食咧，所以食得咧都要稍為食好少少，係咪？好似食緊鹹蛋黃咁，係咪餵佢食鹹蛋黃嘅呢個老細？即係養蟹嗰個唔係呢度老細哦。夠油咩啊？哦，係啊，賽馬，你中意睇賽馬咩？你唔入得去，接落嚟試下呢嚿啊！哇，搣咗啲腮佢個腮都幾乾淨，但據説話咧，要唔乾淨嗰啲先至係先至靚。好似食鹹蛋黃咁啊！夠個日子嘛，都話唔夠日子啊，大鑊。點解？即係如果你早1個月啊，即係9月都可能係要起碼都。其實過咗8月15少少時間，因為咧我哋南方就唔會，其實通常北方咧8月15咧就開始凍㗎啦，嗰啲水又開始寒，因為水係流動㗎嘛。咁佢可能會喺啲凍嘅地方，朝頭早啊好凍嘅地方流過嚟。咁嗰啲蟹覺得凍，佢就要吸收啲營養先。佢早過我哋知啊嘛，早過人類知啊嘛，食定先，食定啲微生物啊嗰啲嘢，令到佢儲肥啲過冬。個原理就係咁啊，161蚊。咁啊加工費咧係73，咁啊飯啊水桶芥都係30零蚊。老婆話好似食咗2餐嘅。我都覺係幾好食嘅，
坐就其實喺呢度附近幾間嚟計咧，坐得都唔算話好唔舒服啊！個燒鵝又好咧，就斜對面咪就係蛇口市場咯。喺市場隔離咧就有幾間海鮮加工嘅餐廳嘅。咁啊又有快餐店，咪對面食粽添。最初咧，我哋就擔心去嗰兩間德記又冇位，因為咧就坐過裏邊咧確實係比較狹窄。咁啊究竟係叫個女買咗先啦，定還是係叫個女去霸位先咧？下次可以試下呢間，呢間都唔係算好大，但係起碼有位啊！你多一個選擇，你睇下，敷咗咪揀個第二個咯。係啲燒鵝好好食啊，唔使一定要堆晒喺嗰兩間啦。嗰兩間都好食，我食過。而家咁樣嘅，依家咧我哋就先簡單市場行下，買下咩啊？不如行下市場買下餸先啦，買下菜，買幾條菜就喺前邊嗰度轉右啫嘛。咁然之後咧就上去個車嗰度擺翻低，睇下有冇得充電，有就簡單充一充。咁啊，我哋再去食個甜品咁啊走噶啦。呢度係食煲仔飯，食粽嘅，咁多人嘅啦嚇。而家1:13，全部都係人嚟嘅。食煲仔飯喎，古字號沙煲飯，佢叫做咧就咁坐喺路邊咁樣食咯，開心嘅喎。入去咧就係市場啦，呢度就係市場嘅。先頭我哋就喺呢度買海鮮咯，一買完咁樣嗱，斜對面嗰度就係海鮮加工，都幾好嘅。居民區咧，日都係有市場啦，咪又有海鮮加工，對面都仲有好多餐廳，隔水蒸雞、牛坊，又或者係前邊嗰個係食壽司雞嘅。咧，因為近廣州都好多壽司雞食。星期六日週末咧，開車嚟呢度都幾繁忙嘅。哇！小朋友嚟啦，成龍大哥，唔跳添。就係我哋其中一間想食嘅啦，仲要排隊，又或者坐戶外咯。係啊，生蠔，又或者買啲肉類啊，羊肉啦。火過香港啊，拖水拖熟啊，斬嗰啲燒肉啦，呢度23，我啱先聽見，全部都係香港人，係咪？過到嚟啊，食個餃子咁啊，買啲餸，咧我哋就坐到出嚟路邊食㗎啦。咁如果係天氣好炎熱嘅時候，就梗係唔好啦。而家接受得到咯，買啲煲咁樣過關。翻落去香港嘅喎，咁啊仲有咧嗱，呢間我亦都食過嘅，我聽講話呢間正宗啲，但係其實我食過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嘅啫。一個人嘅話就呢度咯，因為佢啲台細啲嘅，但係有2樓，有粉食嘅呢度係。煲湯料翻去添。識揀啊！深圳咧已經變成咧香港人購物最喜歡嘅地方，包括第一個我哋之前去嘅福田啦。嗰個福田市場啊，上邊咪有充電嗰個嘅。不過我又未見過有香港人喺度充電啦，應該都可以去得到嘅。南山呢邊咧，嗱我估啊，我真係估㗎咋嚇，見得港車唔多。會唔會港車唔喜歡喺深圳灣上？但據我所知，深圳灣都可以過得到關嘅。可能我搞錯啦嚇，有知道嘅香港觀眾就告訴我啦。我暫時見過2部嘅啫，幾條菜咪係咯，係嘛？又貴又唔會貴，平又唔使話佢好平嘅，絲瓜5蚊斤，深圳喎。好似香港人咁喺呢度買啲菜翻去
買完之後咧，咁啊我哋啊梗係唔使灼熟啦，不過都冇賣肉。啲商戶好醒啊嚇，其實啊都唔係嘅。以前我阿三叔都係咁做嘅，佢即係唔知算唔算第一批，佢係好知慳識儉一個人嚟嘅。咁啊不過咧佢就會喺廣州譬如話喺我哋屋企附近啲市場買咗啲肉啊，咁咧就買啲肉拖一拖咁翻我屋企拖啊，拖一拖咁啊帶翻香港嘅咯。啲錢就係咁樣慳翻嚟。其實呢個都唔係咩新聞嘅，香港觀眾應該比我哋還要熟，食慣食熟。好多香港人真係隨便我嗰個台你分得到嘅，至少我哋分得到。先頭坐喺我哋後邊嗰幾個都係啦。出行力飲啤酒。係左手邊一個講普通話嘅，講普通話嘅。後邊咧仲好似以前我堂哥咁啊，堂哥嗰陣都係好中意整支啤酒。係飲下啤酒啊，吃喝玩樂啊，享受人生啊。又有啲幾鬆弛啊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啲廣州大媽咁。係啊，嚟買下餸，一齊嚟買餸，買完食下嘢咁咪翻去咯。坐巴士咁樣，有啲細藝，即係你話係咪真係平好多咧？你應該都係平好多嘅。但係即係你話呢度仲支持港幣添，支持港幣消費，仲商戶自己決定嘅冇所謂嘅。呢邊咯，開邊。有潮汕特色粿條、湯粉、湯飯呢幾日雖然有所降溫，但係其實都幾熱嘅。咁所以坐戶外都有人少嗱，嗰度又有和牛漢堡，咁又喺度食啲好嘢啦又有三及第，幾好喎呢度。呢個咩麗園自選快餐嗰啲快餐店，即係揀啲大雞髀啊咁嗰啲咯。跟住逐份計數咯。呢啲餐廳香港人就相對會少啲先頭嗰啲就多啲。我哋咪去到嗰度飲茶嗰間，諗住話第一間上到冇位嘅，幾乎全部都係，真係恐怖。可能有一兩個唔係咯。攞咗我哋想坐嗰個位，即係我哋遲一步嗰個可能唔係，好多都係喺度飲茶、食點心，梗係識食啦。叫香滿堂嘅，下次如果加工嗰度揾唔到位嚟呢度就得嘅，裏邊坐得仲舒服啲啊！咩生意好做咧？粵菜係都多，比例都高。都係咪龍眼樹啊？呢個咩樹啊？榕樹啊，即係啲古插寶槍充電啊。不過咧，我已經係第二次喺深圳遇到咁嘅情況。福田就唔會嘅，就係咧好多燃油車啊停咗喺充電樁位嘅。咁先頭咧有個師哥哥都運貨嗰啲師哥哥咧都發住脾氣走咗，冇辦法㗎啦我通常咧呢啲唔係專門貨充電嗰啲停車場咧，都係會咁嘅。佢係慢充咁，我哋簡單充一充。好彩佢條線夠長啫，如果唔係都幾頭痕。慢充條線係長啲嘅。就充好啦，咁接落嚟我哋而家咧就去食個甜品咁啊走啊。我哋呢部車咧有個唔好處即係比較嗰度平啊，你要睇翻價錢，就係個電池比較細咧就要有焦慮，唔係慎防路上有焦慮。咁其實咧喺呢度翻到我哋廣州屋企都係120公里度。如果 double 咧咁就安全好多。如果係充滿即係有3倍電咧，就萬無一失㗎啦。呢度轉左，呢度。蛇口咧咁有幾個餐廳係必到嘅。第一個後邊好出名，呢度都有分店嘅飯樓啦。第二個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啲德記啦。第三咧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準備去食嘅甜品鋪啊。茶樓都有啊。係六節茶樓都有，係喺我哋充電嘅後邊有六節茶樓，嗰度都睇落都幾好嘅，坐得舒服。下次又可以嚟食下，叫兩個海鮮啊。叫兩個海鮮係嘛？喺我哋屋企過嚟，即係如果係朝頭早冇乜塞車咁咧，1個鐘頭多啲就到㗎啦。咁塞埋車，計埋塞車。香港啊！去香港開過嚟呢度食咗先係嘛？住呢邊得唔得？住呢邊得，跟住打車去深圳灣口岸，再坐嗰個巴士咯。嗰個梗係要坐巴士啦，坐嗰個
永東巴士咪去得到深水埗嗰啲咯。呢度食甜品嘅地方咧就未必有位，因為我哋上次嚟咧唔係咩大節日，都好滿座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2點，冇得食都唔出奇㗎，都火爆喎！就係前邊企晒人喎喺門口，唉，幾乎可以肯定冇得食啦。上次我哋都係勉強有個位嘅咋，而且佢係好細㗎個餐廳，食雞煲。哦，呢度都有食雞煲，會唔會食雞煲多人？我覺得唔係咯，一排晒隊喺門口咁啊！呢度咧就魚仔檔，亦都係其中一間海鮮加工嘅餐廳嚟嘅。之前經過都冇乜人嘅，以為差唔多唔係好掂㗎啦。咁唔到其實梗係唔係啦，幾多人裏邊都冇位，涼爽啲可能會更好啊！仲有呢個食雞煲嘅，天氣咁熱都要食雞煲。最多人係咩咧？就係前邊嗰度食糖水啦嚇，走得嗱就係呢度。係啊，你睇多人到幾誇張，門口坐埋都冇位啦，超級滿座啊！國慶節假期都係咁啊，係嘛？好彩係揸車嚟，唔係專程走過嚟嘅，滿晒，鬥快攞位嗰種。裏邊得嗰4張台，坐勻都係嗰20個人。百草堂祖傳，隔離呢度都有一間嘅，好似都係同一間吧，唔知啊。幾誇張？嗱，但係佢嗰個芒果冰你睇下，係咪抵食啊？個個都係為咗呢個啫嘛，你睇下，嗱呢度，哇！兩家都係一齊嘅，左邊就未有嘅，而家就攞埋左邊呢個鋪位，冇辦法啦嚇，唉，好生意啊真係，仲要呢個時間段喎，仲拎住啲海鮮嚟添。走啦走啦，狗狗都要嚟食糖水噃。嗱，阿狗狗，嚟啦，醒目仔啊！我攞埋呢個鋪位咪得啦。附近啲糖水都越嚟越多啊！好真材實料嗰啲芒果糖水嚟㗎，個芒果甜品嚟㗎，好正，冇計。下次啦嚇。疫情嗰陣嚟就好多位嘅，都唔係好多位啊，都好快冇位啊，要等咗一陣啊，冇計啦嚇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喺呢度揸車翻到屋企，大概係應該2個鐘頭都到得到㗎啦。超熱，可能天氣又熱翻啦嚇。下次我哋再嚟過啦。今次玩得好盡興，不過有可能咧，我過多2個星期又可能會嚟多次香港，因為五姑姐喺加拿大翻嚟，到時睇下點樣落唔落去咧。佢哋2個可能唔落㗎啦嚇。因為啲表弟都落，我唔落好似唔係幾好。或者揸架車送阿五姑姐去到關口都得嘅嚇，嗰啲到時再講啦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去。咁啊，下次再嚟玩過，下次見。叫你啲人盡量繞道行駛。深中通道成個假期都喺度塞車，塞咗一個假期，100個鐘頭。因為咧假期咧高速就免費，咁啊深中通道咧過條橋就60幾蚊㗎啦。係啦。咁啊好多人就揀而家呢個時間過去。冇錯。結果就喺上面塞到咩咁。東寶河大橋。進入仲係深圳啊，應該。深圳，未到東莞。未到東莞。東莞啊，好少段，跟住入到廣州。係。我記得係。東莞界啦，進入東莞啦，係啊。東寶河。哦，已經係東莞啦。嗱，嗰度係0769啦，係嘛？係啊係啊。深圳唔係0769啊嘛。7字頭。7字頭。零心辦公室首選，即係7000蚊。東莞歡迎你啦。哦。咁即係到東莞啦。好快啊！我已經到咗東莞，仲可以食嘅東莞燒鵝。